去。呢一間賣銀嘅呢，係之前無意中喺 IG 見到佢哋啲廣告呢。咁講緊2-3年前一直買開，跟住呢，最近又再訂呢，好驚喜地，佢因為新年送咗呢一個額俾我，話多謝我一直以嚟嘅支持，好感動啊！日本人就係有呢啲感恩，好開心啊！買咗咁多，一睇呢啲銀嘅嘢我就停唔到噶啦，因為我成日咧都會跌咗嘅啲戒指耳環，今次又入咗批新啦，開心開心！呢隻幾厚。喺拆嘅時候仲發現多一個細心位，就係佢跟多一個銀嘅托啊，即係估到你班友仔肯定會唔見嘅，好細心啊！呢間嘢小店嚟嘅。嗰個神社仲遠過嗰個麥當勞。好鍾意呢條街㗎。今日天氣好，回暖咗好多。我哋而家去神社嗰邊呢，坐下，帶小朋友出嚟踢下波。放假最鍾意嘅活動就係好似野餐咁樣，搵個公園坐低，呼吸下新鮮空氣。傻豬仔，舒服啊！
it's a verb, can take a prepositional phrase or an adjective. 喺日本呢，竟然見到有疑似菜心嘅品種，呢個係日本自己種嘅千葉縣，試下好唔好食。跟住之前呢，睇電視呢 Muji 有呢個青咖喱唔辣嘅，跟住話好食，跟住我哋自己加啲雞肉落去煮咯，睇下一陣煮出咩貓樣出嚟。好似幾正 ，Muji 青咖喱汁。好正啊！係似㗎，真係呢個菜心，超好味，會再買嗬。買線係多10yen嘅。咁最後你啲錢去晒邊啊？就俾晒呢啲人啊？唔係，咁你收到嗰啲漫畫嗰啲錢咧？咁嗰紮錢去邊啊？Miss Rebecca 收。哦。佢話我哋唔可以 keep 喎。Okay，for sure。丟，所以係輸咗。好犀利啊！你啲同學，佢係咪喺出邊玩過啊？我哋都衰嚟㗎。唔得啊！咁點樣可以睇你個作品啊？我個 comic。冇得睇㗎。喺呢度都係咁。係咪次次去到呢一關最難？